真人生活社區，我係 Louise 係啦，咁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嚟到呢度咧，我哋今日咧係除咗有我一貫嘅拍檔Millicent 之外咧，其實今日嘅嘉賓咧都係平時咧都係會喺我哋嘅即係喺我哋現場咧喺度忙碌緊嘅。咁佢係平時就係會喺後面幫我哋做好多一啲拍攝嘅工作啦，一啲即係拍片啊、影相啊等等啦。咁佢就係 Kelvin。係，大家好。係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即係邀請 Kelvin 嚟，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其實係因為 Kelvin 嘅即係佢嘅身份咧，其實係應該咁講，調翻轉嚟咁講，就係我同 Kelvin 嘅認識咧，其實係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嚟，其實係一個咁事緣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個即係我哋出嘅 post， 我寫個故事咧，就係有一日有個男生咁就PM 我就話我係張老師介紹嘅，咁張老師就係我哋兩個嘅唱歌老師啦，咁我想跟你學SRT， 咁我好，咁就傾咗一輪，咁然之後就係咁樣認識咗 Kelvin 啦，咁然後我哋今次開呢個真人生活社區，其實就係想去介紹翻，或者係想去介紹翻我哋喺生活中一啲唔同崗位嘅朋友，而同時間咧，佢亦都有做到一啲嘅靈性療癒嘅系統啊咁樣，咁就我哋最主要係想睇翻就係我哋點樣將我哋所學嘅一啲嘅 spiritual work 嘅 practice 啊，一啲靈性生活嘅一啲嘅修練啊練習啊，點樣用喺生活裡面啊嘛，咁所以咧就揾咗 Kelvin 嚟啦，係啦，你好啊 Kelvin。係，大家好，我係 Kelvin。係啦，係啊。係，咁即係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啦，係啦，介紹下自己先啦。你除咗因為靈性嘅系統嘅練習，其實係因我哋會講好多啦。咁但係你除咗呢一部分嘅其實係你做聖行啊？咁大家好，我係 Kelvin 啦。已經講咗3次，係啊，講咗3次。我其實平時即係除咗係療癒師啦，又或者係大家學生之外咧，咁其實我喺日頭嘅時候咧，就係我係從事好多音樂嘅工作嘅，咁甚至乎喺音樂上面教育啦，即係譬如話我對住我嘅學生啊，又或者係我嘅合唱團啊，咁都有一啲表演嘅工作，咁涉獵喺香港都有涉獵，即係譬如話可能一啲婚禮上邊嘅音樂啦，又或者就係一啲歌劇嘅演出啊，咁我都係有參與嘅。我喺英國翻嚟之前，咁但係講到英國喎，係喎，咁就好快咁講一講我自己啦。係。咁我其實咧就好細個就開始學琴嘅。咁喺我嘅音樂路上，其實我好早就真係覺得我好想去做一個performer，又或者好想去做一個表演者咁樣。咁當中其實就有好多challenge 啦，都即係尤其是喺香港咁，即係雖然如果大家識 Kelvin 嘅，都會覺得屋企人好支持 Kelvin 啊，咁但係其實喺呢個嘅背後咧，喺好多年前咧，屋企人都係好反對啊，咁其實係有好多 obstacles 嘅，咁只不過依家就已經經歷咗啦，大家都已經覺得 OK， 原來係冇嘢做到 Kelvin， 咁就唔好阻佢啦。咁其實係有個咁樣嘅故事喺背後，咁當中喺學校有經歷過好多嘅 bully 啦，甚至而個 bully 未必係淨係學生啦，而係就係話捲入係老師之間嘅鬥爭啦。咁呢一個我諗係雖然喺好多表演行業或者係做 performing art， 其實都唔算係一啲少見嘢，但係咁唔代表係即係對我冇影響啦。咁佢對我正面嘅影響係其實都有好多嘅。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咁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就成為咗一個好嘅契機，咁我就覺得我要轉換環境，咁喺Form 5之後就去咗英國，就真係 pursue music 啦。OK。咁嗱，啱啱好快脆就俾咗個 background 俾我哋知道啦。咁其實講翻而家先啦，而家呢一刻，因為好多時候我估我哋身邊都有唔少嘅朋友，最初我哋要去開始做一啲靈性嘅系統工作啊嘅時候咧，我哋成日都講話要靈性出櫃㗎嘛，我哋成日都話要係啦，即係成日都你講俾人聽，我又唔知你做啲乜，
咁甚至乎有啲朋友就話：哦，我做係我影相嘅，咁即係我都會有遇過，係啊，又或者係我做揾緊工咁，即係都會有呢啲嘅。咁所以啱啱你講啊，就係譬如你啱啱你話細個嗰陣時，爸爸媽媽其實都算支持啦，即係可能之前係有尖叫啊唔同嘅事件啊，咁但係後尾都支持翻啦。或者想知道就係話點解即係覺得即係你好細個開始學琴啦，咁即係話你父母其實某程度上都係都會容許你去學琴啦，係咪？咁去到邊一個年紀，邊個契機，你會覺得就係話哦，我揀定咗音樂係我條路，而跟住突然間父母會覺得會反對咧？其實為咗啲乜嘢去反對咧？咁不如先講，即係其實父母都好支持我，同埋我其實有細路啦，即係我哋呢一個 generation 去學一啲新嘢。咁我覺得 for 爸爸媽媽，我諗佢哋有唔同嘅睇法。咁爸爸其實佢就係玩啦，即係小朋友一定要去玩嘅咁樣。咁覺得學琴就係你又有得學嘢。我又唔使湊住你，而你咁啊一齊去啦咁樣，咁爸爸應該係咁樣，咁係好分嘅，的確對於我嚟講。咁對於媽媽就係媽媽係比較緊張啲嘅，咁亦都就係覺得哦，咁你有一技之長，你第時你點都你會用得到㗎啦。你無論係真係你坐落去彈琴啊，定係你要知道關於呢一方面嘅嘢咁。咁所以呢一個屋企人support 嗰方面嘅，咁但係直至去到，因為其實我係唱歌嘅。咁雖然係音樂啦，咁但係其實之後都揀咗係唱歌呢條路，但係我係彈琴開始先。咁契機反而就係我入咗中學嘅時候咧，就好想用即係喺個琴上面係有人同你互動嘅，因為琴其實開頭你係自己同自己喺個琴房度，一日練2個鐘咁就 you and me。鋼琴員咁冇交流，咁我就覺得咦唔係啊，咁你音樂 suppose 就係有 collaboration 啊，係咪？咁我想去有一個 conversation 嘅時候都要有人喺度，咁所以我就決定參加合唱團嘅。咁嗰陣時就係做司琴啦，咁但係一入到去又發覺哇，我平時跟譜彈得好好，但係原來呢度係冇譜，你就要彈到好多嘢出嚟喎，係咪？可能又或者可能個 conductor 俾一個 cue 你就要知道哇做啲咩咁樣，咁跟住我嗰陣時就。首先我係啱 Form 1新仔入去就勁驚啦，咁而且就係有一個嗰陣時 Form 6定唔知 Form 7嘅大哥哥，佢已經彈得好好嘅，咁所以但係琴就得一步，咁個契機就係阿老師就反而去同我講就話啊，不如你係做sub嘅角色嘅，你喺呢度學先，你學到一個位置，你覺得你 handle 到啦，但係大哥哥仲喺度嘅時候，你就去唱歌啦。咁而嗰陣時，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嘅，咁。就係的確訓練到我係好 flexible 嘅，就係我嗰陣時係又要做司琴啦。如果每一個聲部，你諗下有咁多個聲部係咪？有邊個聲部唔夠聲，我都要衝入去就去 support 咁樣。咁所以佢就變咗好似一個催化劑咁樣，就係哇你乜都要識嘅，但係你去到就係咁吸收，係咁吸收，係咁吸收。咁呢一個即係個伏線就係咁，佢都。又令到我有啲好好喺學習方面好迅速嘅一啲嘅正面嘅影響啦。咁負面影響就係我哋之後有機會可能再涉獵到啦。尤其是就係話我點樣去揾翻自己內在性嘅東西。咁但係咁就一路係咁樣啦。去到中3嘅時候，我記得我哋學校係開音樂 DSE 嘅，而我哋學校未開好似開過1年嘅啫。咁我嗰屆就得我一個嘅啫。咁同埋我老師都好睇我啦嗰陣時，咁佢就話。佢好 foresee 到就係如果你去讀嘅話，你係有個好嘅成績，咁之後出嚟個 prediction 的確係5星星嘅，咁雖然冇考到啦，咁但係咁我就好有信心啦。咁但係我翻到屋企嘅時候，我記得個尖叫事件就係我同爸爸媽媽講就係，我要揀科咯喎，咁不如揀音樂啦。咁其實唔使對於我嚟講唔使做好多嘢嘅啫喎，我平時做嗰啲嘢，咁就有粒5星星㗎啦。非常之即係自然啦。係啦，好自然嘅咁，跟住咁，但係一個好 controlling 嘅媽媽就尖叫咗嘅嗰下就點解你要揀埋？即係佢係喊晒，我係有冇咁誇張啊咁樣？但係佢係喊晒嘅，咁同埋佢我記得佢講咗一樣嘢就係點解你要揀啲你要乞食嘅嘢嚟讀啊？咁所以其實嗰刻我係好抌心口嘅。咁如果大家唔知嘅話，有一個前設就係我由細到大都覺得爸爸係比較驚媽媽啦，而就係因為咁樣會有少少卸膊嘅嗰陣時。咁但係嗰陣時爸爸做咗一樣嘢係令我覺得哇，佢就係同我講
其實亦都係因為佢所以我先有得讀嘅。今日佢就係同阿媽講喎，竟然喺佢最嬲嘅時候就話如果呢個仔想有啲咩中意做嘅，難得佢自己講出嚟，佢話埋俾你知，你咪俾佢咯。跟住我係哇，而家發生咗啲咩事啊咁啊？好英啊！係啊，好 man 啊，即刻覺得。所以嗰陣時係因為我一直對佢嘅印象就係話喺阿媽鬧我哋嘅時候，你驚俾佢鬧埋，你會鬧埋我哋喎。但係依家你竟然同佢駁嘴喎咁樣，咁我依刻我係好感動咁，但係我嗰陣時就純粹就哇個天都要我去讀啊，好啦，我去讀啦咁樣咁都係 around 呢啲時間就係覺得哇音樂係好似除咗佢就唔會想揀其他嘢啦。咁所以就好順理成章就咁就咁咯，所以就揀咗音樂啦。你啱啱講嗰句説話令我諗起我哋第2集嘅時候咧，Arden 咧佢有講過，即係我哋嗰陣時個問題就係係啲咩驅使到你要做即係一個咁小眾，即係做順勢療法呢一個工作。佢就話因為我冇第啲嘢想做，因為係咁而即係呢一句説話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喺呢條路上面都會究竟係咪做啱事啊，或者係究竟即係有冇行錯路啊？或者兜咗遠路啊等等，即係嗰件事就係好似提醒翻我哋喺呢一刻，我除咗呢一樣嘢之外，我有冇第啲嘢想做？係咁，所以就係咁樣，你就係即係正式叫做踏上咗再專啲嘅音樂嘅路線。係啦，我記得嗰陣時好誇張嘅，咁學校有合唱團啦，每個禮拜有3次練習，而其中一次係會由放學練到7點鐘嘅。咁 on top of 嗰樣嘢之後，我就有唔係有一排係同時跟3個唱歌老師啦，係啦，跟住再加有唱 Opera Hong Kong 嘅 Children Chorus 啦，咁嗰度又係好癲嘅，即係嗰啲會每個禮拜有一日7點至9點就要喺太子咁樣，咁完咗就要撲出去㗎啦，上堂咁樣，咁呢一個仲有係我之前係參加香港聖莊嘅一個大人嘅合唱團，因為我就覺得咁如果我要碌入去啦，嗰陣時係成日就諗你要迎接呢個社會啊，你要接軌啊咁樣嘅時候，咁我又會覺得咁不如去試下啦，咁就去參加一啲大人 quality 嘅 即係佢哋叫做part time choir 咁樣，咁係，所以嗰陣時係好忙嘅，咁但係同時間都好充實啦，咁係咯。你媽咪見到你咁忙之後，即係佢有冇再有任何呢個睇時間讀好自己啲書啊嚇咁嗰啲有冇出聲啊？佢關於讀書就冇嘅，因為佢我諗佢應該係老懷安慰嘅，就係話哇竟然你比我更加上心做得好嚟咁樣啦。咁但係佢都係即係我哋都有好多摩擦嘅，就係佢一方面又會即係咁嗰陣時啊，即係之後有講翻嗰陣時發生咩事啦。咁就係話其實我只不過好肉赤嚟，咁但係的確就係有好多時候就係佢又會接受唔到自己個仔好似哇你翻完學之後你又要咁生活出去咁嗰陣時，我諗大家都唔識表達啦，係有好多次尖叫聲嘅，就係你又咁遲翻嚟咁樣。我試過有一次係翻到去11點9咁樣啦，因為要喺柴灣有練習係 Opera Chorus 咁樣，咁跟住翻到去11點9啦，佢係頂唔順嗰個即係哇點解自己個仔咁辛苦，但係又唔識表達。佢的確係有試過。嗰次就係11點9啦，對住我尖叫去到凌晨2點鐘嘅。嗰陣你幾多歲啊？嗰陣時我諗17度咯，即係臨去英國之前。嗰陣其實你咁多嘅 engagement 係你自己想啊，定學校逼你啊，定係點樣？冇，個學校唔逼我。即係你所有嘢係你自己去自己去追尋嘅喎，其實。係啊，全部嘢都我自己 sign up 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即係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就係嗰個 commitment 咯。咁你既然你想去做嘅。你體力即係咪好攰？係好攰咁，但係嗰排即係嗰陣時就係我的確係有咁嘅 physical energy 去 support 我嘅時候，我就覺得咁好難得啊！同埋嗰陣時咧係將自己睇低嘅，就係好少人係會重視唱歌嘅男仔嘅，因為好多時候佢哋唔係唔中意或者唔俾力，但係佢哋 physically 係未 develop 去到一個位就係話 OK， 我俾呢一個音樂你係駕馭到咁樣。咁所以有嘅時候其實我諗係一個好嘅 match，就係教嘅又會覺得。你如果唱到你就嚟埋啦，你唔好理其他人咩啦。咁我自己又覺得就係話，既然我喺呢一度有一個好嘅契機，唔係人人做到，而人哋又睇得到我嘅時候，咁我就好去用我嘅聲音。但係你係因為你男仔，你有轉聲㗎嘛？你幾多歲嗰陣開始轉聲？哇！我轉聲期都好耐㗎，因為
因為咧細個咧係都好中意唱歌啦，同埋我係唱到好高音嘅，即係我係可以將一啲本身已經好高音嘅嘢再唱高一個或者兩個八度嗰啲嚟嘅，而係舒服嘅。咁所以我去到我開頭入合唱團嘅時候，我係可以將女高音嘅 part 唱高一個八度啦，然之後有少即係唔係取笑佢哋，但係就咁樣啦。咁但係轉聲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好大嘅 trauma 嚟嘅，就係突然間就係哇我好似有一樣新嘢又要去玩，但係舊嘅嘢開始，即係你會知道佢就係 Oh my God it's fading away 咁樣，即係你就會覺得拜每個禮拜就係哇點解又會少緊兩度，點解又會少緊兩度，但係下邊又未 develop 到，但我上邊明明係好似有彩虹咁，我唱歌嘅時候咁嗰個，所以嗰個對於我嚟講，我係用咗好耐去適應，同埋我自己都知道就係我有好多時候係唔想自己去變聲，因為我就想搲住嗰個好似有金光出嚟嘅嗰把咁嘅聲音。但係其實嗰樣嘢的確就係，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有好嘅就係佢令到我係咁逼自己，逼到我係可以某程度上我係可以將自己 train 做 countertenor，又或者我而家去教我自己合唱團嘅時候，我可以 demonstrate 到，因為我真係可以做得翻嗰啲嘢，即係我哋有上過堂你知，係可以真係按個 octave，OK，你而家做呢樣嘢，呢樣嘢係 demonstrate 到，但係唔好嗰樣嘢就係其實嗰陣時某程度上應該係令自己嗰個 embrace 嗰個男仔嗰把聲咧係慢咗好多嘅比原先，係啦。咁但係我諗 give and take 啦，因為我喺呢一個位置咧3年度啦，由 form 2去到 form 5，咁我都有面對過點解嗰陣時要跟3個唔同嘅老師，就我想知道佢哋點樣諗，因為好快就發覺，亦都好 confusing 啦。當時覺得就係哇，個個都唔同嘅，女嘅就話覺得你唔好理佢，但係你冇得唔理佢啊。咁男嘅嗰兩個咧又會覺得就係話你千祈唔好唱啊，如果唔係佢會 disturb 咗佢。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唔係啊，你就算變咗聲嘅男人，佢哋都會有假聲㗎，係咪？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你 keep 住唱上去，你就會一定 keep 到。咁但係好明顯就係我個身體就話俾我知，唔係啊，你每個一個禮拜你就會少緊2度㗎啦，係㗎，係咁。咁嗰陣時對於我嚟講就係嗰個經歷咯，就係話原來全部人佢面對同一件事係完全唔同嘅。咁大個就會覺得就係好靚啊，因為大家都有唔同嘅角度。但係嗰陣時就係咁真係點啊，冇人救到我啊咁樣。咁所以就呢個亦都係一個原因，就我就好願意自己一個去出國讀書咯。你諗下，真係其實好細個嘅啫，嗰陣係。Form 3 Form 5 都係好細個。仲要係譬如你學校老師，其實嗰邊又未有呢個 experience 可以去幫到你，你身邊又冇人可以幫到你。係啊，最幫到嗰啲你就會好快發覺就係話去到呢一個 level，因為我諗我都係一個特別 case，係咁快就去到嗰個位，其實佢哋都 freak out，即係我究竟要點樣 support 你？我究竟係當你有一個 professional 咁 train 啦，定係還是係你係一個小朋友，所以我教翻你，即係究竟點樣咧？咁其實我諗大家都係喺一個試水溫嘅情況。咁你去英國嘅時候係你自己要求啊，定屋企即係去？即係不如你去咁樣啦。其實我覺得係好 natural 嘅，因為媽媽其實好可以好 traditional 諗法，就係話你嘅大學嗰張證書你一定要用，咩冇人尊重你，跟住就開始喊咁樣啦。咁我就 OK，whatever it works 係咪？咁跟住阿爸爸就係因為冇 say 啦，亦都唔覺得需要有 say 啦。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就落咗喺我自己上身上嘅。咁亦都係即係媽媽即係一直都覺得就係話。其實我覺得我係唔中意讀書啫，唔係讀唔到嘅。但我純粹好憎咁就，考衰啲啦咁樣。咁但係嗰陣時係個契機係我嗰個班主任，佢同我講話，因為嗰陣時 bully 好嚴重啊，直情 bully 去到老師層面嘅。咁老師佢都好笑，老師都係教英文啦，同埋佢有少少鬼仔，即係佢嗰啲。跟住就會開始講英文，因為諗唔到個中文字係咩。咁佢就同我媽講就 basically 就係話，其實我覺得Kelvin 係好有潛質，要去做佢自己需要做嘢。但係呢個地方係 support 唔到佢，你唔好即係如果佢即係當然佢冇講到受苦啦，但係佢話佢呢度係一直困住佢着你覺得如果你係 OK 嘅話，你就送佢出國讀書咁。咁跟住咁我就。因為我嗰陣時係好興就係話，哇！我有得去 audition 就好叻好勁啊！即係咁同埋，起碼就係話，哇！我咁多年咁 intensive 學咗咁多歌，我其實冇乜機會可以唱晒嘅喎。咁就咁不如就攞去做呢啲老啦咁樣。咁跟住就
我記得好癲嗰陣時，我淨係 audition 咗一間學校啫，我每次都係嘅，大學又係，點解又係？因為我覺得就係話，我知道我得㗎，咁所以咁我唔使嘥咁多錢，係咯，我淨係一下中就得㗎啦，唔好搞你。咁當然阿媽就拉頭髮啦，點解要咁樣嘅？點解咁大壓力咁樣啦？咁但係就係咁樣就 audition 咗英國嗰間嘅音樂高中，咁就碌咗入去啦。係啦，即係所以就真係一下就中咗就入咗去啦。係啊，飲水。OK， 咁你即係你，好似啱啱 Millicent 所講啦，其實你嗰陣時都好細個，啲 Form 5啫嘛。其實你過去讀高中啦，咁你頭嗰一兩年你喺英國讀書，即係我諗如果即係睇緊我哋嘅節目嘅朋友，你有仔女係喺英國讀緊書嘅時候，我諗你都會感受到，即係做父母嘅係會感受到個壓力啦，咁但係做仔女，你一個人係過到去啦嘅時候，你頭嗰2年嘅你嘅生活啊，或者係你點樣去適應啊，其實係點樣樣？其實咧好坦白講，我而家諗翻起都覺得有啲唔正常嘅成件事，因為我突然間發覺就係話嚇，因為我阿媽嗰陣時係好擔心嘅，係即係當然佢覺得好開心啦，即係因為佢有冇陪你過去？佢係冇嘅，佢冇嘅。你自己一個？我同佢講話你唔使陪我過去咁樣。係啊，我自己 propose 就話其實如果你 OK，我自己要去得㗎，我冇乜所謂嘅呢樣嘢。咁而嗰陣時我的確諗翻起就係話，哇係一個人未去過外國，即係未衝出過亞洲嘅，就自己搭長途機去嗰度揾所有嘢。佢 support 唔到我哋㗎嘛，因為佢嗰陣時就係 through email 嘅啫。咁而我係覺得就係話嚇唔係啊，其實成件事對我嚟講係好 deliberating 嗰陣時，因為有好多考試嘅壓力啦，好多其他人嘅聲音。甚至乎就係話屋企人壓力啦，更加就係、是，但係更加多就係嚟自 bully 嗰個壓力。我就會覺得哇！我去到一個新地方，啲人係用正常嘅目光去望我嘅。This is amazing。同埋我可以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因為我之前有一個經歷就係、是、個老師係點樣 bully 我，就係佢喺我 elective 嘅空堂裏邊，佢係收晒我所有音樂嘅嘢。你講緊喺香港嘅時候，跟住因為佢同我學校嘅音樂老師係即係會爭分定咁樣啦。咁跟住佢係的確係收晒我所有嘢，然之後就係話呢啲唔係學習同埋唔係認真嘅嘢，你絕對唔可以做咁樣。咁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即係我雖然知道係佢哋之間嘅事，但係我都會覺得哇，呢樣嘢真係好搞唔掂啦。同埋其實係令人幾心傷嘅，就係我真係好講嘅嗰啲嘢，即係我學唔學得切就係靠嗰幾個鐘咁樣。咁所以我去嘅時候，反而對我嚟講係好解脫嚟㗎。我覺得真係哇！我終於可以離開呢一個係咪？咁但係嗰2年之後，好快就發覺，因為嗰個 bullying 其實持續咗好一段時間啦。咁雖然我精神上面係好開心嘅，但係你就會發覺個身體其實就會同你講，唔係你之前一直壓抑緊嘅嘢，其實佢要出嚟。你當時即係俾或者老師們嘅政治啦，可能應該仲有一啲嘅同學啦，去 bully 嘅時候，其實你有冇去揾個人去幫手，或者同屋企人講過？冇嘅，因為嗰陣時自己屋企咧，其實自己同媽媽嘅關係，佢唔係唔關心我，但係係好緊張嘅，即係有啲咩佢會抓狂。咁我諗對於我嚟講，其實我更加就係話，哇唔好搞到佢。如果唔係佢幫唔到我嘅時候，我好似仲要我去 comfort 翻佢，咁我就會 keep it to myself 啦。咁但係某程度上，我嗰陣時我又覺得唔知點解就係又會覺得唔係啊！我咁特別，呢啲人用啲咁樣，即係佢唔知道點樣對待我，我又會覺得我又冇得怪佢。即係雖然我未必，如果我係第二個人，我未必會咁樣對自己，但係對於一啲係唔會用腦嘅人嚟講，即係 you cannot expect too much 係咪？咁所以就其實都係導致咗係我之前我未必係真係壓抑晒嘅，但我就會將佢 channel 晒落去，我學嘢，咁所以啲嘢就會做得好快，咁同埋就會好似唔知點解有哪來嘅力氣，就係可以一日係淨係瞓6粒鐘，但係就走人港九新界啊！但係每次都係好 physically demanding 嘅，你知唱歌係就係會做到啲咁嘅嘢。咁其實喺咁辛苦、咁多嘅阻力喺後邊嘅時候，你都係會覺得就係話我唔肯放棄，我要去繼續去唱歌。咁究竟其實有啲乜嘢喺唱歌入邊令到你咁即係堅毅不屈咁樣咧？我會覺得
依家諗翻起咧，就係另外一個世界。但係嗰刻就係我會覺得，如果我唔做呢樣嘢，我覺得我會死嘅。因為佢某程度上佢係我個 emotional outlet 嚟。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嗰啲好少會去表達自己啊，又或者啲人問我嘅時候，我都會好習慣，個照顧者你係要同佢講 you are okay，佢先至會係 at peace 嘅。如果唔係嘅話，oh my god，hell is gonna come 嘅時候，你就好習慣就係全部嘢都你自己搞掂自己就好啦。同埋你有啲咩，除非係飛機大炮啦，你就唔好講啦。咁我覺得係呢樣嘢就係令到自己其實裏邊有好多嘢係會好習慣儲咗喺度。咁而音樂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 language，尤其是即係譬如話彈琴又好，唱歌又好，即係話佢其實全部都係一啲情緒嘢嚟啊嘛。咁其實反而佢嗰啲咁樣壓抑咗嘅情緒就變咗好似係一啲燃料俾我去做呢樣嘢咯。因為我諗即係大家都係做 creative industry 就係知其實冇情緒咧，嗰啲嘢又好兜嘅，同埋係好似為做而做，其實佢係即係佢出唔到嚟。咁所以嗰陣時係冇諗咁多嘅，就係覺得就係話哇有嚿屎跌落嚟我就將佢執啦。而即係嗰陣時係情緒壓力啦。咁點樣去執去邊咧？就係擺落去個 music 裏邊。咁但係我之後我就覺得呢個應該係一個問題，就係我記得我有一次唱一首歌。咁我不嬲唱歌係都有好多情緒，呢個係 OK 嘅。但係去到就係哇，我唱到崩潰咗，我係喊到嗰啲眼淚滴咗落去琴裏邊，跟住我先知道 shit 唔係喎，點解會咁樣？跟住我嗰陣時就發覺咦唔係啦，呢個應該係太大壓力啦。咁嗰陣時係去諗去英國之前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咦唔係咯喎，可能真係要變啦。咁跟住阿班主任就講啲咁嘅嘢，咁我就覺得做得好係時候，let's leave this shit 咁樣，咁就哇咁就飛走咗 literally 係。咁所以你去到如果我話即係你去到英國，啱啱即係之前同你傾偈嘅時候都有講過少少，就係你去到英國頭嗰1-2年，原本就係咯咁樣離開呢個被 bully 嘅環境啦，諗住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啦，適應啦各樣嘢啦，而喺當時又有啲令你意外嘅事件，即係都會有另外唔同種類嘅一啲嘅 bullying， 但係嗰個唔同種類嘅 bullying 其實係會有冇？我記得係有促使到係你之後你去改行到嘅，係啊。係㗎，咁但係呢一個就好，我其實唔可以講佢係咪一個真係一個 bullying， 但係佢係一啲即係可能係大學嘅時候嘅一啲小圈子又好啊，又或者就係話係真係一啲 industry 裏邊嘅政治，因為我哋學校即係 if anything if you are interested 咁。小弟咧係讀皇家北方音樂學院嘅，咁嗰陣時點解咁大壓力咧 ？Suppose 佢係唔大壓力嘅，但係因為我係讀 popular music performance 啊，咁而咁啱 BBC 嘅總部係由倫敦搬咗去我哋隔離，所以有啲乜嘢佢哋係問我哋學校攞 musician 嘅，無論所有嘅 orchestra，所有嘅 backing vocals，佢係講緊就係 for 英國 mainstream 最 top 嘅 artist。有人要支吉他，你嚟啊！因為唔使錢噶嘛，同問學校攞，同埋佢哋係會有一個好好嘅 portfolio 嘅啲學生。咁所以就突然間就係話，我明明係報一間學校 ，suppose 我係想真係課學習，但係就突然間就有2隻腳都叉咗落去個 industry 度咁樣。即係我記得我第一次同學校做個 project 係 BBC Radio Breakfast，即係講緊即係 BBC 一個 live event 咁樣。咁但係你就會突然間 feel 到個壓力就係。哇！大家都好似要去打仗啦，大家都好似要保住自己嗰個樣又好，個地位又好，就係哇！你做親啲咩，個世界係會見到㗎。咁樣咁所以我諗係因為呢一個突然間呢個 exposure，大家個壓力就會好多小圈子嘅嘢啦，又或者好多大家一啲無形嘅 comparison，但係其實都係 getting defensive 啫。咁但係係咯，咁好多呢一啲種種嘅情況，同埋我嗰陣時係轉 major 啊嘛，我嗰陣時一路都係讀 operatic voices 或者美聲啦、美聲唱法，咁就突然間去咗嘅時候，對於我嚟講嗰個唔同就係，咦，我明明係我係個 golden child 嚟嘅喎，我明明係因為我即係 develop 得好快，學嘢學得好快，我好努力。啲人係即係你都好確保就係個機會係一定會落喺度，因為根本冇其他人。但係我一轉嘅時候，我 technique 係catch up 到，但係我嘅同學佢哋 competitive 到，我入去嘅時候，可能同佢講話我啱啱做完個 opera production 啦，咁
係咯，我依家嚟緊，我就去學呢啲咁嘅 genre 嘅時候，佢就已經同我講話係啊，祝你好運啦！我依家我要 launch 第2隻 album 啦，佢係 BBC 係我要去俾人訪問，但我唔知講咩，即係但係其實佢可能係仲要細我1年㗎嘛，因為我係讀多1年㗎嘛，因為佢哋係早1年係讀 whatever 啦，即係要由頭開始。係咯，係啦，由頭開始咯。咁然之後又。所以嗰個壓力我都好有懷疑人生，就係話係我係咪做錯決定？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咁樣？咁但係我去睇翻呢一樣嘢啦，同埋之前我有個老師同我好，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伯樂嚟嘅。佢哋有同我講，佢話你唔係唱得唔好，但係你有冇諗過？即係嗰時未轉嘅時候啦，佢就話我唔係覺得你唱 opera 唱得唔好，但係你唱 pop 嘅時候係另外一個人嚟嘅，你有冇考慮過啊？咁我嗰陣時好明顯聽唔明啦，嗰陣時就勁 defensive 就話你講咩啊？呢度咁樣咁，但係佢問咗一條問題就係話，如果你一個禮拜你一日聽8粒鐘 opera，versus 你一日聽8粒鐘 pop，你會中意啲咩啊？跟住我其實答佢唔到，因為我唔敢答喎。其實嗰樣嘢就係話，我覺得同嗰個 come out 一樣，就係話，哇！我覺得我答咗我就好似 degrade 咗自己。但係嗰個又係自己嚟喎，咁我究竟答唔答好咧咁啊？咁但係個老師佢好好，佢就話你係你，但係你無論唱啲咩，你都會係你咯。咁我就跟住佢就話咁即係揀 pop 啦，係咪？跟住我 OK，我哋 up，咁跟住咁就有件咁嘅事啦。咁個老師都好好嘅，佢都幫我去因為之前有一個 racist 嘅老師啦，咁呢個老師係幫我去 overcome 咗嗰樣嘢嘅，係啦。咁係咯，哇！諗翻起都好多企鵝聽嘢。真係好大壓力喎 Kelvin 羅，原來你，Oh my God，係點解你冇講到呢度嘅？已經走咗。唔緊要，喺度嘅。咁你啱啱講，即係因為你頭先有講過啦，就係你一開頭或者你由細個開始去接觸嘅，都係一啲即係我哋叫做傳統古典美聲嘅唱法啦。然後你到突然間去到大學啦，轉 major，突然間變咗做流行音樂嘅唱法啦。咁你覺得呢兩個唔同嘅選擇，點解我要問呢個問題？其實係我帶緊去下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認識你嘅就係學好多唔同嘅靈性嘅系統啊。咁而因為坦白講，我有經歷過喺唔同嘅靈性系統當中，自己喺裏面打交。呢個又話有，嗰個又話冇，跟住之後就兩樣嘢我都做，咁我做我 buy into 是但一樣嘢，我都覺得自己對唔住自己咁。咁嗰樣嘢就係你啱啱講嗰個傳統古典音樂美聲同埋流行音樂嘅唱法，好似你啱啱所講，我唔敢認啊，因為我認咗，我覺得好似你裡面自己喺度打交。係啊，咁你點樣去？即係你覺得好啦，咁多年你翻轉頭去望啦，呢個經歷點樣可以去令到你，即係點樣令到你有即係有得益咧？我覺得個經歷就係第一樣嘢就係話，哇！好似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聲音，係咪？咁但係好快你就會發覺，其實邊一啲令到係你 resonant 嘅，即係哇我好有共鳴喎，又或者我認同佢嘅，又或者我認同呢一個人嘅呢一 part，或者呢一組嘢嘅呢一 part，你就會好快發覺原來佢哋係有共通點嘅，即係先講音樂啦。我咪同朋友講咧，就係話其實因為咧喺音樂裏邊有一個現象，就係嗰啲唱歌劇嘅人咧係會睇低啲唱流行音樂嘅人嘅。咁先唔好講佢係咪搲住人哋最渣嗰批去笑人哋啊，還是真係有個咁樣嘅對壘啦。但係唔好忘記就係話，今日嘅流行音樂係講緊當時流行嘅嘢，同埋流行音樂係講緊就係話，我哋講緊最時下嘅嘢。即係譬如話依家，哇啲人好慘呢路，咁嗰啲歌就好多粗口啊，然之後鬧呢路咁樣。咁但係唔好忘記當時嘅歌劇，亦都係當時嘅流行音樂。咁所以其實你好快就會發覺，只不過就係話嗰個人係 embody 咗啲乜嘢嘅啫。咁你就會好快發覺，無論佢點鬧都好，其實佢係搲住啱嘅嘢嘅喎。點解？因為歌劇嗰陣時係俾皇室睇啊嘛。皇室係會 look down on people 啊嘛。咁 it kind of make sense 係咪？又或者就係話佢嗰樣嘢就係話，我全部都好 graceful 嘅。咁 make sense 啦，你唔會着短裙擔住支煙行入皇宮咁啊，的確係咁樣。咁所以大家就會大家唔同嘅 perspective 啦。咁所以就會話好容易就係即係譬如可能學嘢嘅時候，你就會好即係 at least 我自己覺得啦，我學咗咁多即係兩位老師嘅 modality，同埋其他一啲
唔在場嘅老師，即係可能某程度上佢哋講嘅嘢 out of context 就會話哇，點解你會講啲咁嘅嘢㗎？咩料？但係你當佢追溯翻佢嘅人設，你理解翻點解佢會講嗰個嘢嘅動機嘅時候，你好快就會發覺哦，it makes sense。但係嗰樣嘢並不是全部嘅。所以我諗嗰個benefit 係首先就係呢一個睇法呢樣嘢啦。第二樣嘢我覺得就係個 commitment 嘅嘢啦。因為你唱歌你唔會 expect 你自己8個月然之後你就可以唱到 Pavarotti 咁嘅嘢㗎嘛。係呢個係唔正常㗎啦，根本就亦都唔人道啦。咁但係佢點樣咧？咪就係每個禮拜去 show up 咯。而好多時候就係 show up to 你未有嘅嘢啊嘛。所以嗰樣嘢就係話，其實係某程度上就係 force 自己去面對自己嘅未必係失敗嚟嘅，但係會覺得好 defeated 嘅係咪？就係哇！我已經嚟咗8個月，然之後每個禮拜50就嚟去到第40個禮拜，然之後我仲未做到呢樣嘢，即係想拉頭髮嘅時候，你就會即係或者喺靈性上邊啦，即係可能譬如話開夢，即係喺某啲modality上面，你係要浸嘅時候，你就唔會放棄啦，因為你知道就係話你就係要去 show up 啦，個 commitment 嗰樣嘢啦，同埋我覺得第3樣嘢就係嗰個未必係 flexibility，但係個 respect，係咪？即係譬如話可能有某啲歌手，你會見到佢哇佢咁樣，但係你知道佢點解會咁做嘅時候，你未必會認同佢，但係你起碼唔會 judge 佢，即係佢係咁樣嘅。咁就正如好似唔同modality 咁樣啦，咁真係好慶幸，即係我學咗好多嘅都係我會睇得到咁樣，所以我未必就係會話哇係學完之後即係 well。即係亦都有咁嘅 moment 啦，咁但係好快就會去逼，未必係逼自己，但係就會去鼓勵同埋帶自己去睇到個 perspective， 就係話 at least 就係話 they are not the same。首先唔會將佢撈埋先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個尊重就係每一個 genre 啦，又或者每個 modality 啦，佢都有佢背後嘅 message 或者佢嘅 wisdom 喺裏面。咁就唔需要因為話自己一個喜好咁樣去 discriminate 啊，或者去批評。我覺得呢一個即係嗰個包容係即係就係咁樣 train 出嚟嘅，的確係。咁當時你即係最後決定就係轉科啦。係。咁你媽咪點樣？佢冇好笑，我記得佢講咗啲好市儈嘅嘢，因為我嗰陣時同佢講，我就話我呢個課師到嘅，如果我唱 opera 嘅時候。要浸到32歲度，但係如果 pop 嘅話咧，冇咁多要求咧，可以早啲出嚟做嘢。咁媽咪咧就哇，你唔係做啲乞食嘅嘢喎。咁但係嗰陣時都已經係好，喂，你不如試下入學校教啊，你就可以鬥糧啊嘛，好穩定㗎。咁樣即係咁先唔好講呢樣嘢，我點睇啦？咁但係起碼屋企人都支持嘅，同埋我諗嗰陣時因為嗰個 shift of嗰個perspective 咧，即係嗰陣時其實好坦白講，我對媽媽有好多 anger，就覺得哇你唔好咁煩啦咁樣。咁但係都好快就理解到，哦佢覺得咁心煩，又或者佢咁長啊，係有佢嘅原因嘅。咁嗰樣嘢我覺得首先個 shift of perspective 就係話我容許去做佢嘅嘢先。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可以企喺佢嗰個角度睇啊，我會想聽啲咩？即係我唔係佢喎，的確就係話你唔會同嗰個人講話16歲佢唱 pop 喺你個 wedding 度，然之後你覺得唔 OK 啊嘛？咁但係 opera 就係話，咦？你依家先得18歲，你已經唱緊 main role 啦 ！Holy shit！你得唔得㗎？冇人唱咩？即係就唔會有呢啲咁樣嘅嘢。的確喺行業裏邊，咁所以係咯。同埋我覺得嗰個唔同 genre 其實佢哋有唔同嘅潛規則嘅。喺潛規則之間係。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嗰個 shift 都好重要嘅，就係我啱啱行過嚟嘅時候，我就喺度諗啊，有啲咩可以分享咧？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嗰啲術語啊，其實就係話，即係譬如話可能你唱 pop 嘅就第一段，但係你如果你係做小提琴唔得㗎，你一定要同佢講第幾個巴？係第152個巴，第3個邊，然之後你唔可以同佢講係慢嘅喎。你一係同佢講 Adagio， 又或者同佢講嗰度俾個 fermata， 然之後睇講得，即係你要咁樣講呢樣嘢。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係其中一首自己寫嘅歌啦，即係交作品，咁就要去表演咁樣。咁全部嘢都自己一個踢晒啦。好慶幸地嗰個 luxury 係咪？就係嗰個 classical training 就係你要啲咩你都會變到出嚟嘅。因為你真係有咁嘅，你浸咗咁多年，你係唔會寫唔到出嚟嘅。同埋啲嘢可以好靚啦。巴嘅 style 又有，Beethoven有乜都得咁樣，咁好啦喎，咁寫完之後佢練嘅時候就好，我嗰刻就哇，我真係覺得好 glad 嘅就係有班 strings player 喺度，
然之後有個 band 喺度。嗯。咁嗰陣時我其實係好簡單嘅，又或者個轉換係好快。我諗大家老師都知，尤其是係一個 craft 係咪？你其實可能嗰個只不過係一個判斷，但係個判斷係 take you years 係咪？甚至乎係 decade 就係話，即係可能我唔知可能 SRT 或者 Dream， 可能嗰個決定只不過就係由 OK 呢個咪代表你啲咩嘅時候，你可能就變咗做一句 It's okay you're on the way， 可能係咁簡單，但係你就係會做啲咁嘅。咁我嗰下就係咩咧 ？OK 大家。Bar 152同埋第二段，我哋而家嚟到一次，大家唔知嘅話，睇我會做一個咁嘅動作，咁就完咗㗎啦。跟住之後，大家係嗰陣時係覺得好 amazing，就係話點解一個 pop singer 排可以咁快嘅咧？我記得嗰陣時我排咗20分鐘嘅，但係 suppose 排呢啲咧係要排2至3個鐘，因為大家都唔知大家講乜㗎嘛。咁所以我諗個 efficiency 就係 in a way 係個 translating，in between modality 啦。其實都因為你諗下，一個係完全唔睇譜，一個一定要睇譜，係咪？咁我覺得個 luxury 就係好，我翻嚟靈性嘢啦，就係 OK 喺呢個 modality 呢樣嘢係代表呢樣嘢，係呢個係代表另外一樣嘢，但係某程度上佢哋嘅共通點係點樣咧？就開始練到啦。因為其實音樂佢都係計數嚟㗎嘛，佢其實就係 train 緊嗰個 mental capacity 咯，就係你可唔可以頂得順就係。你喺一個 D major 裏邊嘅嘢嘅時候，同一個人去 explain， 佢唔係諗緊 D major， 佢諗緊 C double sharp 嘅時候，你點樣同佢講啊？係啦，咁引致到就係話我喺教嘅時候，你就會好快可以雙向行駛，就諗晒2條路，就係我而家諗緊嘢係咩，但係我知道佢諗緊嘅嘢係咩，我點樣帶佢翻去佢要做嘅嘢。咁所以係我覺得係個轉數啦，某程度上，同埋係個轉換，個立即嘅轉換。係啊。咁嗱，我哋講翻啲輕鬆少少嘅嘢啊。其實啱啱有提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靈性嘅一啲嘅系統啦。最初其實係咩帶你入去呢個深坑啊？都唔係深坑。係咪深就見仁見智啦？但係嗰陣時係乜嘢？呢個係 is a joke. Please don't take it literally. Thank you. 係啦，即係乜嘢原因帶到你係去探索呢一個即係靈性療愈嘅世界咧？呢個係有個好 juicy 嘅故仔嘅。OK。因為咧係啊，咁嗰陣時其實屋企人係好守舊㗎，即係其實依家都相對地係啦。咁但係起碼佢就覺得咦唔係喎，你學咗呢啲嘢真係好似冇一個 shit 咁，真係唔使咁驚啦嘛咁樣。咁但係我屋企係嗰陣時係唔俾帶水晶嘅，係唔俾帶水晶嘅。咁我就同佢哋講咗好耐，我好想買啊咁樣，咁就冇啦。咁個契機係咩咧？我有一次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咁夜晚瞓覺啦，咁好大壓力嘅。同埋係租屋住咁樣啦，咁就夜晚就俾一啲嘢叫醒咗啦。咁其實佢叫醒過我一次，咁我就唔好搞。咁其實係叫唔醒嘅。咁然之後咧，佢就應該係唔爽啦，因為我聽唔到佢啊嘛。佢係捉住我隻腳拉咗我一下啦，向牆尾，然之後對我尖叫嘅，係啦。咁跟住嗰陣時就醒咗啦，然之後3:45，呢個係 magic hour 喎，what the fuck 咁樣，咁就冇瞓覺啦，咁就醒咗啦，跟住就逼自己喺度做嘢，我做嘢就冇事啦咁樣。咁嗰陣時其實係開始精油先嘅，因為嗰陣時連水晶都唔夠膽買住嘅。係。咁但係就同屋企人講唔得啦，我覺得 I need help 咁樣。咁嗰陣時就俾咗我買咗第一條水晶啦。咁但係輾轉咗好耐之後，因為嗰陣時喺英國讀書嘛，翻嚟香港1年之後，我哋買咗個水晶組啦，又有類似嘅嘢，即係又俾人叫醒咗，跟住有尖叫，係啦，同埋見到有一個影喺個房度行出嚟啦，咁樣，係啦，咁嗰陣時就覺得咦唔係喎，唔得喎，咁亦都記得翻就係話原來我好細個嘅時候，我都會見到有啲人喺啲水面上面行嘅，即係喺公園裏邊，咁嗰陣時係有同我屋企人講啦，就話。有啲哥哥姐姐喎嘅時候，咁就俾人就話唔好再講啦咁樣，跟住就覺得見到啲就唔係乖孩子啦，咪咁就好似唔記得咗咁樣。咁只不過嗰個契機就話你冇得唔咩啦，因為你瞓唔到啊嘛。係啊。咁就身邊都有好多朋友係慢慢遇到，即係哇又 SRT 又靈氣呢路。咁跟住直至就去到阿張老師啦。係。咁佢就話：咦，我呢個學生。搞呢啲喎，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吓？咩話？咁跟住之後就輾轉就去翻啱啱我哋開場嗰個故仔，就係話我哋係 share 同一個唱歌老師，咁嗰陣時就學咗第一個嘅 modality 就係 SRT 啦，
我第一個學 SRT 嘅朋友係好有趣嘅，因為 SRT 睇落好似係一件好容易嘅事，但係其實你背後係好多唔同嘅嘢喺裏面。裏邊好顛覆性㗎。係啊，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嗰件事對於即係我作為一個教嘅人去睇，都唔係壞事嚟，因為你一學就學啲咁顛覆性嘅嘢嘅時候，你冇咗好多一啲其他坊間嘅故事啊，或者坊間嗰啲比較輕劇嘅嘢先。係啦，咁我可以直接咁就去嗰度。咁你點開始學 image 嘅？我就係學完 SRT，學完 SRT 應該嗰段時間係有學完 SRT，跟住然後你開 imagery。我係極速㗎，係啊。係啊，而你開 imagery，然之後我力 sell 啊嘛。你開 imagery 係力 sell 唔到嘅，然之後係去到 dream opening。係。但係我覺得係得意嘅，因為咧原來係有規則咧，係要25歲先學得嘅。哦，我記得你同我講過呢件事。呢個係我嘅生日禮物，我係生咗日之後一日咧，我就上咗，我就行到去閣下嘅堂行，係啦。咁我記得嗰陣時係極速嘅 SRT 啦，跟住之後你係 SRT，然後 Dream 啦開始，跟住然後就 Akashic Record 啦，塔羅係啦 Akashic Record 塔羅 SPR 係啦，跟住之後有 Animal Work。Animal Work 係我 so far 教咗，我嗰日上一次上堂嘅時候，我數原來我教咗10年嚟嘅 Animal Work，原來我已經，但係好啊！你一個有年資嘅老師啊！但係喺10年裡面，我係唯一得一個學生係同魚溝通嘅啫。就是我啦，係啊，同條魚溝通，咁就係佢啦。咁我唔緊要，你今日同呢個嘅升降機溝通。哦，係，我今日同 lift 溝通。呢件事我都覺得好好笑，呢件事係呢個係後話啦。咁但係即係繼魚之後有 lift 但係魚係都係動物嚟嘅，都係啦咁。咁你喺咁短嘅時間之內，其實我聽翻你由細嗰陣時到而家，你學音樂啊嘅經歷啊，各樣嘢，其實所有嘢你都係好密集式地經歷好多嘢。係㗎。我記得嗰陣時我哋係有即係。我哋兩個自己有討論就係，不如叫佢唔好咁快啦。好 intensive，好 intense，同埋一個好 intense 嘅人。係啊，你不如等一等啦。我平時教人好 soft 㗎咋，大家可以嚟嘅。係嘅。OK，講完啦，連嗰句都好 intense 嘅心諗。係嘅，同你上堂，即係你當你做老師嘅時候，嗰個感覺係好唔一樣嘅。因為我最近係上過。係啊，係啦 Kelvin 老師嘅堂，咁係嗰個感覺係好唔一樣嘅，即係冇晒嗰啲，快啲嗰啲，但係你就慢啲，慢慢嚟咁，我哋嚟呢度再嚟一次下，捉住手仔長，係啦，預備，嘿，即係嗰啲嚟㗎，係啊。OK，我哋翻嚟先。咁即係嗰件事就係啱啱我好中意你，即係翻轉頭啦，我好中意你嗰個 idea 係你話我嗰個 commitment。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一講到 commitment，因為我記得以前我仲會半夜上 imagery 同埋塔羅嘅時候，有一次老師都即係我老師都講咗，佢話嗱呢啲就係 commitment 啊，咁我覺得凌晨3點啊老師咁樣。佢唔係講 commitment，佢係講 sacrifice。Oh yes，this is a sacrifice。跟住我都3點啊老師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都以為去 commit 或者係去 sacrifice。都要係一啲好灑狗血嘅事，即係啲人講，哇你要 commit 落去，跟住然之後你要一嘢要唱8個鐘咁。我好記得有一次我睇一個訪問，係一個我好喜歡嘅一個女歌手去講，佢亦都係一個好運動型嘅一個女歌手。咁佢個被訪，即係佢係一個被訪者啦。訪問佢嗰陣，佢話你點樣去如果有一啲朋友同你講喺做運動嘅時候，而做運動係另外一個你要好大 commitment 嘅一件事啦。但係佢唔中意跑步，咁你會點啊？咁然後佢話唔緊要啊，佢都係講同一樣嘢。佢話 You just be there， 你喺嗰度，你出現，哪怕你今日係攤喺 sofa， 然後你起身坐起身啫，囉柚都未離開 sofa， 你都叫都計。又或者係你到慢慢每一日你起身行一步都計，到有一日你喺 sofa 行去門口都計，都係一個 progress。
然後到喺你發現之前，可能你已經跑咗5分鐘，都未係1個鐘啊！啲人話你唔跑夠1個鐘唔得，5分鐘翻屋企都計。慢慢你每一日 you just be there， 你就會去建立到嗰個 commitment。而我每一日哪怕我只係唱1粒音，係啦，我都喺嗰度，我都係喺嗰條路上面。即係我好中意你講呢個例子。係啊，因為即係譬如話，我哋而家講緊點樣揾內在聲音啊嘛。咁其實有好多，即係我自己教唱歌咧，好發現一個現象就係其實啲人唔係冇聲音，係成日以為自己冇聲音。所以嗰個 true， 即係我諗，即係大家做清理嘅都知啦，就係話，我點樣見到我自己個真我，就係你要撥走佢啦。但係你都唔好逼自己一日之後清晒啲嘢啊，會好長。係啊，同埋你嗰下 work 出嚟嘅時候，你會唔知，你會認到自己㗎啦。就等於好似我同我學生講，其實有好多學生其實佢一嘢就已經唱到，但係佢就係會去唔信去 deny 我，因為佢就話原來係咁樣，其實可以去到原來係咁樣已經係奇蹟嚟㗎啦。咁而嗰樣同埋嗰樣嘢就係話，我覺得學唱歌同埋嗰個靈性嘢個共通點，點解我會覺得其實學靈性嘢對於我嚟講係好舒服嘅？因為對於我嚟講，第一樣嘢就係 show up，我唔需要識㗎，即係我唔係唔需要識啊，但係我唔會需要識先行得入去啊嘛，因為 I am learning 係咪？但係嗰樣嘢係的確會 uncomfortable 嘅，就係話我真係要聽喎，shit，我真係要抄 notes，我真係唔識嘅喎，又或者可能我抄完我都唔知自己抄咗啲咩，咁但係嗰樣嘢你抄下你就會發覺，尤其是你睇翻嘅時候你就發覺呢個咪我學啲咁嘅嘢，同唱歌係一樣。你可能頭10堂你係我行入去佢就係問我 O 唔 OK， 然之後佢同我做幾樣嘢，然之後佢話我做得幾好，然之後我就走。其實係咁樣嘅。我喺邊嘅？係 exactly， 我試 Sir 我再啱。但係其實嗰個就係個 commitment，因為你唔去 keep 住 show up 嘅時候，你會見唔到你真係做緊嗰樣嘢係咩嚟嘅。其實係啦，咁我好似已經講偏咗啦，我唔係好記得我自己講咩。我講緊 to be there。係啦 ，to be there。Yeah。咁但係其實好多靈性嘢都係講緊嗰個，就係你要撥開佢啊嘛。其實好多時候學唱歌嗰個 true voice 係咪就係去好似除衫咁除低晒所有人哋對自己嘅睇法，又或者係自己對自己嘅嗰啲嘅所謂嘅大話係咪？我今日先教完一個學生，佢其實係好對於唱歌係好 traumatized 嘅。每次唱歌其實佢唱第一句哇係曉飛咁樣，然之後佢 follow up 嘅就係，我覺得唱得好差。我記得有一次咧，佢試過咁樣用冇 stop 佢啦，跟住佢又開始喊嘅。跟住我就話啦，我話係咪有人同你講過啲咩啊咁樣？跟住佢話我其實成日話我唱得唔，跟住我話 OK。跟住佢有一次就係佢都係一個好逼自己學生嚟嘅，因為你諗下有啲咩老師就有咩學生。咁跟住佢就係咁逼自己，跟住我就話我同佢講話，你唔好逼自己，你係面對緊自己一個好唔舒服嘅事，你唔係學緊唱歌。你把聲好靚嘅，你唔信都好啦，我話俾你知。你可以唔信自己，但係唔該你信我。咁嗰樣嘢其實嗰真正嘅聲音其實同個 true self 係一樣嘅，我覺得。就係你點樣去最純粹啊嘛。有好多學 technique，即係去到我呢個 level 就係話個老師成日都數臭我嘅，即係 nice 嘅嗰個老師。但係佢就話 Kelvin， 我淨係聽到你嘅 technique，但我聽唔到你把聲㗎啦而家。你再試過，如果唔係你落堂，下次先再嚟。我嗰陣時係聽嘢都聽唔明嘅，就係話你要 technique 㗎嘛，我咪俾你咯。咁但係嗰樣嘢就係話其實同一個 section 一樣係咪？我咪下下都要抽到 depth cut， 然之後話你 transform 咗耶，呢個就係一個 section， 唔係嘅。其實佢要聽嗰樣嘢就係話 you are doing OK，可能係咁樣嘅，即係唔係下下都要 chart 3上去落海，又或者可能animal work 就話我見到嚟自四方嘅神，又或者可能係dream opening，你終於上咗個 dream ladder， 唔係咁樣㗎。其實嗰樣嘢，即係嗰樣嘢係好貼地嘅，就係話首先就係話，其實老師佢自己都要有老師啦，因為嗰個佢唔係佢好多時唔係課學嘢嘅，你會發覺嗰係課一個 reflection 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嗰個 commitment 係你睇其他人好風光，又或者可能嗰個 being 嗰個氣場好靚係咪？但係 what do you need to do to achieve that? You never know，係咪？即係你翻到屋企你自己喺個 image 裏面，我做咗幾多 repairing， 我面對咗幾多個我自己覺得好似一嚿屎咁樣嘅 topic，然之後我行出嚟，I finally feel fine。其實係即係我諗嗰個 so called 嗰個 magic 就係喺呢度咯，就係哇，好似係另外一個人 yes， 但係嗰樣嘢係
我哋唔係嗰啲蓮花出於污泥而不染，唔係係經過晒係佢先至喺上面㗎咋。但係其實係啊其實嗰個即係我覺得嗰個就係個 commitment 啦，因為好多時候當啲人哇好靚啊，見到 angel 啊去學嘢嘅時候 ，OK。你點樣去見到 angel 就係話哇你嗰啲你阿爸阿媽對你嘅睇法，然之後你之前嗌過幾多次交啊，佢尖叫完之後你覺得好嬲，然之後冇理到自己，然之後就去同學嗰度係呢啲嘢其實，即係呢個就係個 true work。但係某程度上，我覺得點解我可以 go through 咗就係話，其實嗰樣嘢 go through 嘅時候，你會覺得好 intense 嘅。只不過就係話你可唔可以 allow 自己就係每一次佢嚟嘅時候，我都 show up，我唔知道算唔算到，但 OK 我就睇下你點樣。因為其實某程度上你睇睇下你就會過咗。我成日都同我啲學生講話，佢成日都話我好驚啊粒高音嚟，跟住我就會同佢講你試下俾自己驚，然之後粒高音就會出嚟。因為你就要去經過嗰個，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嗰個身體靈性嘅個身體佢會話俾你知 what do you need to do 係咪？有啲時候點解高音咪驚咧？其實佢要你 engage 嘅，因為如果你上唔到去嘅，只不過就係話你 engage 幾多嘢，定係話我唔夠膽啊，跟住就我好驚唔試，跟住唔試。其實係就係講緊個就話可唔可以 go through 嗰個 go through the fail 係咪？即係雖然好驚咁樣。嗰個 courage 就係我驚住我都要繼續。Exactly。我覺得好啱就係嗰個音樂同埋其實靈性其實都係一個 craft 嚟。Exactly。嗰個 craft 就係話係需要去磨練，仲要係不停咁樣去有好多嘅 self reflection。self reflection 之後，我仲要去 work on 我自己嘅嘢。當我唔識嘅時候，我要揾幫手，我要繼續去學習。有好多嘅人，即係譬如我哋10幾接近20年去做呢樣嘢嘅時候，你會發現就係、好似點解好似做唔起㗎啦？又或者好似點解好似做極都係嗰個位就係其實調翻轉頭就係冇得去賴，就係話你自己 show up 咗幾多？你做咗，你擺咗幾多心機、時間、功課落去？呢樣嘢係真係好多嘢做㗎。而呢個同學仔絕對係一個超級勤力嘅學生嚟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嚇，即係可能你覺得好勤力，或者其他覺得我覺得好壓力。但係其實我只不過就係我每次有嘢嚟嘅時候，我就去 show up 咯。我就係睇下我同你，即係如果一個問題係一個人嘅時候，我就望住睇下我同你喺度鬥錯，就算我唔識處理，睇下邊個驚先。咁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候其實係被嗰樣嘢令到啲嘢滾大啫。其實係㗎，咁同埋我覺得個 craft 就係同埋我覺得點解即係有好多嘢都係一個 craft 咧，即係譬如話揼嘢，都係一個 craft。但係點解永遠就係嗰個art painting 嗰樣嘢係更加可以接近，又或者係本身做開呢啲 performing art 嘅人，佢靈性層嗰個層次都相對地高，就係話你係一定要 harness 你嘅 emotion。你驚嘅時候，你就係會冇粒音，所以 you either go through it。or you just go through it， 係咪？因為嗰樣嘢你企喺個台度，我就係你企喺個台度，1000個觀眾望住你，然之後又或者個新郎新娘望住你，你唔知道你要做咩嘅時候，你卡住咗喺度就冇㗎啦。你係得嗰個 moment，所以就係好多時候就係逼自己去 show up，就係哇我覺得好驚啊，就嚟啦。就係唔需要俾藉口自己，就係話點，因為驚其實好坦白講，我成日都同我啲學生講，佢話。好笑，有個學生今日先教完，佢話：阿 Sir，我想跟你學唱歌，我覺得好叻啊！我係咪可以學到唔驚㗎？跟住我同佢講話冇㗎，但係你會，因為我會同佢講話，其實你驚係好㗎。如果唔係你太 hea，你反而唱唔到。我同佢講話，但係如果你肯學嘅話，你會 train 到你自己覺得好驚，但係你會照好似唔驚咁樣繼續做落去。我覺得呢個就係個 craft，尤其是即係譬如話，可能面對自己嘅嘢，又或者面對自己嘅噩夢嘅時候，係好驚。But then you just have to go right through it，係咪？完全同意。Exactly。係，即係所以嗰件事就好似我哋成日都講嘅話，我哋做緊呢一行，我哋我唔好話最難啦，但係最考功夫、最講功力嘅就真係我點樣去，即係絕對唔係我點樣去 master 到呢個 knowledge， 或者係我教嗰日我講得有幾咁精彩，絕對唔係呢啲嘢，而係當我面對我自己嘅 challenge 嘅時候，我點樣都可以驚住、喊住、
嚟啊！我就睇我同你鬥長命，即係呢啲位咯，就好似啱啱嗰啲。某程度上係嘅，因為即係尤其是唱歌或者表演，我諗再深層次啲就係你要即係譬如話可能唱慘情歌咁樣，你就係要挑個情緒出嚟，而嗰個係你要自己挑出嚟咯。係啊。咁當然咁就唔係話你去到個台度先挑出嚟啦。咁但係你係就係要面對自己足夠次數，然之後你會相信就係話，我就算喺人哋面前，我挑咗出嚟，我爆肚又好，乜都好，我有意外我都會救得翻，我一定會行得翻，我完到首歌，然之後我可以鞠到躬。係。其實嗰樣嘢係我諗10年都唔夠嘅呢樣嘢。而嗰樣嘢就係話，我覺得點解我會夠膽行入去，即係我自己覺得嚇。我覺得對比其他同學，我叫做喺靈性嘢行入去，即係當然都有時候都飄飄地咁樣啦。咁但係叫做行入去，然之後喺另外一邊行得翻出嚟，就係嗰個 music 上面嘅 craft 嘅 training 咯。尤其是就係話一個 young age 嘅時候，就好似逼你就係話，好啦，我而家唱嘅 rap 係40歲嘅人先唱嘅，我預咗我會 fail 㗎啦。咁但係冇辦法，我依家去到呢個 level，我就係唱啲咁嘅嘢㗎啦。又或者就係話，我個聲帶，我成首歌都好靚，但係我得一粒音係冇嘅，你冇理由唔唱嗰粒音。係。但係你就係要，你就要 own 你自己咯。我真係得17歲，我真係做到唔到。我淨係做到39粒，第40粒冇。咁你就係要行。我覺得係呢樣嘢嗰個去訓練自己就話，我 uncomfortable 我都照去，我都照去。我覺得呢一個除咗一個 commitment 之外，就係嗰個 courage 啦，同埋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對自己嘅愛嚟嗰個。因為你行過去嘅時候，你 you never know what's gonna happen，係咪？即係嗰個，我好認同你講嗰個係一個對自己嘅愛嚟，因為當你喺度，即係我諗你同我上個堂，你都知道我喺度扯頭髮嘅時候，我唔得嘅老師嗰啲樣咧，就係去到嗰度，嗰個真係一個 unconditional love 咯。係啊。我去到嗰個位，我無論如何，我唱到也好，我唱唔到也好，甚至乎可以做運動。我今朝早打拳嘅時候，我打到幾 shit 都好啦。個教練都話唔緊要，我哋繼續去個 combo 甩咗，唔緊要，我哋繼續去。就好似我哋講緊，我哋面對緊嗰個眼前嗰嚿屎，我行唔行到過去？我行到入去，然後出翻嚟鞠到躬，我就要俾個叻俾自己。同埋你要知道就係話個聲音其實同年紀同埋同身體一樣，你其實可能經過一次意外，你個聲音會唔同咗。係。而嗰個 craft 就係話，我唔係嗰嚿石係點樣咧，而係就係話我面對一嚿新石嘅時候，我點樣去揼，係咪？又或者我想 show 一樣嘢嘅時候，嗰樣嘢喺我依家呢一個位置，我明知我冇高音㗎啦，我點樣去做我本身用高音做嘅嘢？又或者我平時係有一隊 orchestra 喺後邊嘅，我依家淨係得支吉他，我點樣同佢去做翻 how do I show love through that？又或者 how do I show sadness？係咪？咁每一次都唔同嘅，但係嗰個 craft 就係講緊就係話，我面對唔同嘅嘢就好似個夢境咁樣啦。個夢都唔同㗎啦，唔通次次見到水就去飲咩？唔係㗎嘛。但係嗰樣嘢個 craft 就係話，我可唔可以去到一個位置，我相信無論佢發生啲咩事，I'm gonna be fine，係咪？咁某程度上，當然嗰個有一部分都係一個信念啦，但係有更加大部分點解會有一個相信自己，其實就係話你之前經歷過嗰啲 bullshit 就 Oh my God I didn't die， 係啊，個 inner strength， 因為即係嗰個 Oh shit I didn't die，so I won't die，I just won't die，係咪？就係所以就係咁樣。似乎即係其實你仍然都係非常之年輕啊，但係你其實你將你自己嘅人生啦，即係其實唔係好長嘅人生，但係其實你係好 intensive 咁樣去逼自己去過得非常之精彩，係咪？好似係已經做緊係你雙倍年紀嘅嘢。咁你覺得自己會唔會有一啲嘅 burnout，或者譬如話有一啲覺得好似將自己嘅童年或者最無憂做一嚿飯嗰個日子完全就係 cut short 咗。我覺得又唔可以咁樣講嘅，但係我的確係有咁諗過，心好似冇咗童年咁樣。但係我只可以話，當我諗翻過去嘅時候，如果去翻嗰個我都會咁樣揀。因為即係我都好尊重，即係我咁樣揀，我係一定有我嘅原因，係咪？就算我 hea 揀都好啦，咁當然我唔會 hea 揀嘅。咁但係我覺得兩樣嘢就係始終即係佢係即係音樂本身，佢幫咗好多。我覺得如果嗰下我係冇 outlet 嘅話，我諗我應該會浸咗㗎啦，即係我會跳落去㗎，因為太大壓力。但係調翻轉頭，我覺得即係好似愛咁樣咯，你揾到一樣嘢就係你覺得哇可以 default 所有嘢落去，然之後I feel amazing。
I think it's pretty rare 係咪？有好多人就係、我諗我身邊即係譬如話我爸爸媽媽啦，佢都好戥我開心嘅就係、哇！你揾到一樣嘢，你真係好中意喎。佢哋真係未必明咧，因為可能佢哋未揾，即係佢哋未有過。係啦，咁我有好多時候佢哋唔明嘅時候，佢會話我嘅時候，我梗係會覺得唔開心。但我望翻嘅時候，我都好慶幸我冇因為身邊嘅人唔理解而我去揀咗其他人。我諗呢度講到一個好重點就係話點解好似就算我哋自己上一輩，佢哋從來冇去遇過一個咁中意嘅嘢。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就有個曲解就係話嗰個所謂嘅 passion 啊，人生嗰個 passion 就係話你要係好奢侈嘅，又或者就係話我要去首先要做好一啲嘅好市儈，頭先你用市儈，或者一個好可以揾到食啦，搞掂晒啦，跟住先至可能你先至俾到少少嘅時間同埋空間俾自己去揾一啲咁樣嘅嘢，但係到嗰個年紀可能已經太遲啦。係啊。又或者就係覺得呢啲嘢唔係所有人都得嘅。係。我哋都遇過有一啲人就冇passion 嘅人生。係啊。咁但係其實我會覺得就係嗰個 passion 就係話其實你見到譬如頭先 Kevin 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嗰個 passion 其實真係好痛苦。嗰個痛苦就係話其實你嗰個 commitment， 你嗰個 sacrifice， 你係要不停咁磨練，唔係話淨係得個甜嘅啫。嗰個 passion 唔係話我每一次我淨係見到個好嘅嘢，但係你見唔到後邊嗰種嘅眼淚，嗰個苦功，可能嘅身體要幾多勞累，好多人其實見唔到。係啦，跟住所以就突然間就會覺得就你奢侈啫，你好彩啫。係啊，但係其實嗰樣嘢係要 pursue 嘅，要去真係要追嘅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哇，好你講得出嚟，媽咪如果你睇緊嘅時候，因為佢細個就有講過，即係當我揀之前就話你啊奢侈啦，我出去咩嘅時候你喺屋企彈琴咁樣。咁但係佢去到找頭髮，即係佢鬧我對住我尖叫嘅時候，就發覺原來你之前細個你唔使返學或者你功課唔係咁繁重嘅時候，你係喺屋企做呢啲嘢。你依家功課繁重，你 on top 你仲要做呢啲嘢，你11:9你先返到嚟，你咁細個。跟住我諗佢喺嗰刻佢就發覺原來我 commitment 係咁樣，唔係諗到。咁但係我諗對於佢嚟講，佢又會覺得 OK， 我就係咁樣 commitment 都好嘅，好過去做其他呢路。咁但係嘅，我覺得但係調翻轉頭，如果淨係得甜又好悶嘅。其實都冇嘅，仲有係，因為淨係得個甜嘅時候，其實你好快已經that's it fine， 跟住你就會 move on 嘅啦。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有甜酸苦辣就係即係嗰個 palette 咯，就係你揾到個 passion 嘅時候 ，you're gonna live everything。係啊。好啊，今日真係好好啊！呢一個 conversation 做得好啊，媽媽記住睇啊，我哋一齊。好啦，咁啊今日多謝 Kelvin 嚟同我哋傾偈啦，係啊，嗰件事係即係好感受得到你嗰個好 intense， 但係喺中間好多唔同嘅滋味嘅 experience。多謝晒你，多謝晒 ，Thanks for having me，多謝大家。